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水晶療癒心法，我係 Peter。咁啊，唔經唔覺咧，已經係第8集啦。嗱，喺之前嗰幾集咧，我都有講過啦，點樣用水晶去開啓啦、連結嘅步驟啦。咁其實水晶咧，仲有好多唔同好廣泛嘅功能啦。佢唔單止有咁多嘅功效喎，水晶仲可以療癒我哋嘅身體，平衡我哋嘅情緒啦。佢仲可以提升我哋嘅靈性思維嘅喎。嗱，呢一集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用水晶去平衡我哋嘅情緒。咁啊，講到情緒咧，呢家嘢咧，其實佢係我哋嘅 friend 嚟嘅，大家都好熟㗎，可以話一日24小時啦，除咗瞓覺之外啦，佢都會跟住我哋嘅喎。但係咧，呢位朋友係咪淨係喜怒哀樂咁簡單咧？嗱，當然唔止啦。嗱，悲觀、絕望、孤獨、憂慮、焦慮、挫折、恐懼，哇，好複雜係嘛？咁啊嗱，今日咧我就想講下焦慮先。焦慮咧好多時係由壓力造成嘅，而焦慮咧係會引發其他情緒嘅問題，例如咧唔安樂啦、好驚恐懼啦、瞓唔着、失眠啦、發惡夢等等啦。咁啊，我哋嘅工作壓力好大，你知香港地方又細啦。咁啊好啦，細路仔咧讀書啦、考試測驗啦，大家有個唔同嘅壓力嘅問題嘅嚇。所以如果你嘅身體咧冇辦法去釋放呢啲所謂嘅焦慮問題咧嚇，咁咧就可能會引發病啦，失去面對應付憂慮嘅功能啦，引發更多情緒問題啦，生病啦、唔開心啦、衝動。好啦，咁啊嗱，紫水晶咧就可以治療情緒嘅功效嘅喎。咁啊，佢仲可以咧深入呢個身體啦，去治療焦慮嘅問題嘅嗰種來源。嗱，紫水晶咧係可以幫助清除我哋身體裏邊嘅痛苦啦，或者悲傷嘅舒緩恐慌啊。咁啊，提升啦呢個睡眠嘅質素啦，好瞓啲啦，減少呢個噩夢啦。嗱，咁而家咧事不宜遲，我教大家點樣用紫水晶做一個簡單療癒嘅做法。首先咧，你可以盤腿喺地下坐啦，又或者好似係我而家咁樣放鬆，咁坐喺張凳嗰度又得。好啦，咁嗱，右手放喺左手之上 ，OK。咁嗱，水晶你擺喺旁邊就得㗎啦。咁咧，我哋先做咧5分鐘呢個深呼吸。嗱，我而家會打開眼同大家講，但係咧，當你哋做嗰陣時咧，整個過程咧就係要依埋眼嘅。咁 Peter，如果我過咗5分鐘又點啊？少過5分鐘又點啊？唔好咁執着，唔緊要㗎，大概就可以㗎啦，好嘛？大概用你自己嘅感覺就可以㗎。咁深呼吸嗱，集中深呼吸。鼻吸鼻呼，又或者鼻吸口呼都冇問題嘅嚇。咁你要去好集中去做呢樣嘢，要感受到咧一呼一吸喺個身體度進入，好慢，唔需要急，好慢，唔需要急嚇。咁好啦，呢個過程做完之後咧，然後用右手輕拍呢個我哋叫意志點。意志點喺邊度咧？就喺個心臟位置同呢個喉嚨位置嘅中間。嗱，唔使咁執着嗰個點嗰個位嘅，喺附近都可以嘅，輕輕拍3下，2、3嚇。咁你會 feel 到嗰個感覺，嗰個意志點有種跳動嘅喎，係正常嘅喎嚇。咁咧，然後咧就再用紫水晶放喺呢個意志點嚇嗰個位置上。點解咧？嗰個意志點點解我哋要拍啦，同埋要放喺呢個位咧？佢係會幫我哋激活呢個意志點，即係將我哋活化佢啊，將嗰個感覺咧係令到佢有一種震動啊嚇。咁你就會感覺嗰個情緒嘅焦慮嗰個情形啦。咁你跟住點咧？你就要諗翻好多，哇！你唞唔到氣啊，嗰種壓力啊，好辛苦啊！令到你好煩躁啊！你反而要去諗呢種感覺，點解咧？你就係要俾呢個紫水晶去幫佢吸晒你呢種嘅感受跟住咧身體咧就會得到紫水晶嘅療癒嗰種能量嗰
嗰個功能㗎啦。你會好啦，你會感受到一陣嘅洶湧嗰個情緒嘅浮現喎。咁啊呢種咧嘅感覺咧就係紫水晶佢喺度進行緊呢個深層治療裏邊嘅一種反應嚟嘅，係正常㗎。你會覺得好辛苦啊，頂唔順啦，唔緊要你俾啲耐性呢種感覺係不斷重複會發生嘅甚至乎你會感覺到哇不斷嗰啲焦慮排出嚟嘅，排山倒去嘅係好嘅，係正常嘅情緒咧咁會慢慢得到平靜。Peter， 啲人會問究竟幾時先完成咧？你由最激動嗰陣時開始，直至到會感覺和諧啦、放鬆啦、平靜嗰個時候咧，好啦，即係話整個過程咧就係完成㗎啦。當然啦，做完之後咧記得飲多啲暖水啦。點解咧？就幫我哋排出大量嘅毒素啦，同埋咧記得做完之後咧，將紫水晶咧就去清洗一下咁就完成㗎啦。最後呢 Peter 咧想同大家講講壓力好多時咧係自己俾自己嘅係自己俾自己嘅喎。因為呢個世界咧針係冇兩頭利㗎嘛，係唔係完美㗎？因為佛家都有講啦。世界係一個無常並不是完美嘅。咁我哋試下多啲包容啦、體諒啦有陣時人會犯錯其他人都會犯錯㗎喺度咧，咁我想祝福大家啦，係我哋唔好忽視我哋自己嘅內心世界啦、心靈嘅世界啦。咁我喺度祝福大家咧，就係呢個身心健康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啦，係覺得幫到大家，請一樣俾個 like 同 share 我，好嘛？咁記得撳鐘仔同埋訂閱啦。咁下一集再見啦喎，再見。